好，咁嚟到 Book 4 第四題啦，咁我哋望一望呢個位置啦，咁佢話俾你知嗰個電線咧就連接去220V 嘅視電啦，就喺個 mains 入邊啦，咁然之後又啦 work normally 嘅操作正常。而家我哋見到啦 live wire 咧嘅電流咧就係0.25個 A。OK，咁我問你啦，究竟咧條 neutral 同埋 earth wire 咧，佢哋各自嘅電流 current 即係同埋個電勢 potential 咧係幾多㗎？嗱，咁首先我哋先處理咗地線 earth wire 先啦，因為你都知道啦，一個正常操作嘅東西，佢嘅地線一定係未被觸發㗎。一定係未被觸發，咁於是乎啦，我哋會知道，如果地線不被觸發嘅話，第一件事，起碼個電流咧一定係零先啦，佢唔應該有電流流過㗎，咁所以 D 一定係錯㗎啦。因為個電流呢 part 咧已經係錯咗啦。咁同樣地咧，佢嘅 potential 應該都要係零嘅。點解？因為講到明叫地線，佢係 earth 咗㗎，佢係接咗地㗎。當你接地嘅時候，嗰一電必然係零㗎。呢個係我哋嘅定義。咁所以咧，我哋會知道啦，220咧都係錯嘅。好啦，咁啊望埋條中線 neutral wire 啦。咁啊唔好唔記得啦。其實中線呢樣嘢咧冇錯，佢都係接咗地，佢都係 earth 咗㗎。所以啦，佢嘅電壓啊，佢嘅位佢嘅電勢咧，就應該要係零嘅，就唔係220或者負220嚟嘅。正負220只會係 live wire 嗰個位置嘅啫，只會係 live wire 有正同埋負之分。去到 neutral wire 中線咧，係冇可能見到有正負220嘅，一定係零嚟㗎啦。第二樣嘢啦就係個電流啦，咁個電流係幾多呢？我哋上一條都做過㗎啦，我哋會知道其實活線 live wire 同埋中線 neutral wire 兩條線其實係駁埋一齊嘅。咁於是乎，live wire 嘅電流其實即係 neutral wire 嘅電流。於是乎，我哋會知道啦。由於而家個活線 live wire 嘅電流咧係0.25A，於是乎佢嘅中線 neutral wire 嘅電流咧都應該要係0.25A。於是乎，第四題答案就係 B boy 啦。